大家好啊，大家黃老師啊，聽日考 DSE 有特別拍段片同大家打氣，希望你考試成功。咁啊，出師表係一個大熱門嘅題目啦。咁我哋咧順便問一問下，咁啊，大家要留心啦。一詞多義喺篇文章裏邊咧，個遠字都有兩種用法嘅喎。譬如 A 啊，都係出師表啊嘛，親小人遠賢臣。B 遠今當遠離喎，諸葛亮去啦，今當遠離。咁啊 C 勝相近習將遠，敬鬼神而遠之。咁聰明嘅你溫習咗啦嘛，咁你可唔可以講聽答案啊？我數三聽，一二三，冇錯啦，個答案就係 B。嗱，特別留心喎，呢度咧同樣一個字咧喺一同課文裏邊咧，遠離咧就即係遠行啊嘛。你諗下啊，諸葛亮咧要北伐中原，行好遠去打仗，所以咧呢度係解做遠行嘅。而至於其他嘅都係疏遠啦，係嘛？所以疏遠啊賢臣啊嘛咁嘅意思。所以咧大家咧。記住我呢張考試嘅方式咧，記住就一定無往而不利啦。跟住啦，特別留心我有啲詞義係好多時候改變咗，古今詞改變咗嘅，譬如卑鄙啦。咁卑鄙一二三，你有個聽答案係邊個啊？冇錯啦，聰明嘅你一定唔會揀 D，會揀 C 嘅。因為點解咧？D 咧道德卑下咧，嗱咁啊前幾日咧即係你見到金秀賢做錯事啦，佢就話我好卑鄙，好卑鄙。但係而家用法啫，大佬。咁以前嘅用法咧，卑係地位低下，鄙係見識短淺。咁所以咧合嚟講就係卑微鄙陋啦。所以大家咧，如果遇到呢一個卑鄙咧，千祈唔好解錯，咁你就會攞五星星噶啦。祝大家考試成功！如果中意，俾個一字我，希望咧大家咧繼續支持我，我希望大家攞到五星星啊！拜拜。